揾爆頭睇梁師傅唔出頭，大家好，我係施梁師傅。我係師妹。喂，師妹，我哋而家喺邊一度啊？喺火炭啊。喺火炭嘅瑞和苑啦，係啦。咁呢度咧有個員工單位，我哋上去拍攝喎。我聽講話啲同事話好靚喎呢個單位。係啦，咁咧同埋咧，佢可以俾大家睇下咧個廁所咧點樣善用每一寸嘅空間。係啊，Let's go，去睇下。每一個裝修工程都有佢一個獨特嘅故事，而每一個屋主咧都有佢自己夢想嘅家。我哋希望透過分享呢啲故事同埋裝修經歷，傳遞喜悅同埋靈感。師妹，今日咧，我哋首先嚟到個單位啦，多謝阿潘生潘太先啦。因為點解咧？佢又俾佢嘅分享嘅過程啦，同埋佢間屋我哋拍攝嘅十分之好啦。你有咩感覺先？一行到入嚟，好闊落我覺得。係個空間係比較寬敞少少嘅。所以咧，我哋一陣間睇完之後咧，就可以睇到阿潘生點樣佈置佢間屋，真係十分之好。好啦，咁我哋一入到嚟見到啦，有一個儲物櫃啦，獅子櫃係啦，獅子櫃。我哋望落去嘅時候咧，就會見到一個電力路軌嘅。點解會講呢樣嘢咧？其實呢一隻就係香港機電署承認咗㗎啦。不過大家可以聽下用價，潘生點解你唔喺網上買咧？因為始終呢啲牽涉到電嘅嘢咧，安全係最重要嘅。但係呢件嘢我知道係都幾揦脷嘅喎。係啊，都有啲價錢，係超過3000蚊以上嘅嚇。咁啊，自己價錢就自己研究下啦。呢個我見到門口有個位可以，呢個應該係換鞋凳仔嚟喎，應該係咪？係啊。但係呢度會唔會將個 cushion 會唔會？會將會嘅，都係一個收納。咦？喂，好得意。拉嘅喎 ，OK 喎。係咯，咁呢個就係一個收納空間啦，都係嗰句啦。每一間屋嘅用處都係業主你哋自己最緊要啱貼心用，因為其實好多人可能我唔需要做呢個櫃，我要中意由頭到底，我好多鞋擺嘅，擺晒鞋都得。咁我哋入到嚟個單位，你覺得邊度係最吸睛嘅咧？一定係幅牆紙。真係，不如我哋睇下呢邊啊！我覺得最吸睛一定係呢幅牆紙，好似樹林 feel 咁樣。阿潘生點解會有突然間有咁嘅概念咧？基本上就你睇我哋左邊嗰個特色牆咧，其實都係比較多，即係叫大眾多人用啲嘅。右手邊咧就係因為之前都有另一啲諗法嘅調節嘅諗法。條紙方面啊嘛，因為點解咧？我就知道咧係你屋企人唔中意用條紙喎，係咪？因為點解咧？其實條紙冇問題嘅，但係因為間屋都用條紙，我就唔想同人一樣啦。我有少少突出咗自己嘅諗法啦。因為呢個位特別係決定要加條黑色分界線咁樣。因為如果你唔加條黑色嘅分界線咧，其實兩個夾埋嘅時候咧，有啲核突嘅會撞出嚟，冇咁明顯，即係會好似一條嘢咁樣，係啊，即係拼口。分界線咁黑色分界線嘅時候咧，就會更加突出到啦。哇，點解係咪聽得出咧？潘生咧係啲行家嚟嘅。喂，潘生你係做邊行㗎？我係做設計嘅。哦，即係自己有自己嘅，咁你睇到其實每一個 designer 佢都有一啲嘅自己嘅元素喺裏邊嘅。你睇到其實佢哋比較執着每一個細節位嘅，係啊。呢個 feature wall 啦就比較吸睛啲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生物櫃啦。咁呢啲擺下啲屋企或者戰利品啊。呢一個係開頭係有冇話個諗法係唔係擺個玻璃嘅，或者係可能係一個挖深佢嘅層架嘅開頭？其實即係開始就已經係諗呢樣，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有啲 figure 嘅啲私心有少少想咗呢個位置。同埋咧，佢呢個唔係咁樣開嘅喎，佢打側開嘅喎。呢個肯定係有呢個意思，係咩意思咧？因為我其實梁師傅你而家企嗰個位置，將會係有個餐台位，即係可以擺啲嘢衝翻出嚟，唔用就收翻入去。咁啊，成件事就呢個我嚟打邊爐。哦，睇呢個就係即係要諗埋咧。其實大家諗下，將餐台擺完之後，你要用啲咩咧？你冇理由打邊爐嘅時候整個拖板㗎嘛。喂，嗱，潘生，你收到呢個職嘅時候啦，咁其實你係點樣去佈局咧？係啦。咁因為我就都會睇完個職之後咧，我就會諗下個位置點樣擺啦，點樣盡量去善用嗰個空間啦。係，即係譬如好似呢個位置，會用一啲可以伸延嘅餐台。係咯，伸延餐台。變咗係可以利用少人嘅時候褪埋啲啦，嘅時候褪多啲，咁個空間就會好用啲。
咁啊係啊，因為點解咧？其實我哋大家都知啦，喺屋企裏邊，如果空間有限嘅地方嘅時候，餐台擺咗喺度，上面只會擺晒越嚟越多嘅嘢喺上面嘅啫。咁所以其實空間規劃都係另一個比較有技術性嘅嘢嚟嘅，係啦。用盡每一分寸啊！冇錯啦。咁我見到啦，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見到你個 sofa， 睇翻呢邊先啦。因為點解咧？我覺得成個廳咧嘅位置有翻個距離感喺度。點解咧？我哋會擺個電視機喺度，但係我睇到你個電視機櫃係特別矮嘅。或者係差唔多可以叫做冇咁滯咧，你擺到喺度。其實最原因就係因為你掛牆，係嘛？係。呢個其實買電視嘅時候，使唔使諗定嘅咧？其實我係喺呢一度先至係掛牆。係啊，因為我之前都係坐台。哦。咁我嚟到呢度之後，我睇翻個位置咧，覺得啊呢個掛牆會比較拉翻長啲嘅距離。係啦，更加會好啲。哇！呢度擺咗成60幾寸電視嘅咯喎。55寸。你呢個係跟電視機定係乜嘢嘅？呢個我係自己買大，但係都係買翻嗰個牌子。係，咁個尺寸咧，幫我第日要換電視，咁點算咧？呢個係有個 range 嘅。哦，嗱，大家聽到啦，譬如買電視機架咧，想裝咧，因為咧好多時候心大心細，點解咧？我行過百貨公司或者我行過電器鋪，喂，呢個電視機特價喎，好抵喎，可能係。同你心目中可能係我65寸我想買，但係喂而家我行過喂55寸喎，喂抵啊用住先啦。咁但係你知道呢啲架咧好多時候落咗拉爆螺絲嘅時候咧，咁咧冇咁易掹。係啊，同埋換嘅時候你會覺得唉死啦，點搞咧？咁通常咧啲朋友仔就會買個有 range 嘅架嘅，就算有啲牌子嘅都可以跟翻個牌子啦。因為點解咧？佢出廠都去圍住佢牌子嗰啲架去做，所以大家要留意下。我見到呢個顏色撞落去呢個顏色。特登 sofa 揀翻呢一種油畫風咁樣嘅，係特登係咁犀利嘅你講油畫風啊！呢個係油畫風嚟㗎。哦，你睇到嗰啲款物係油畫感覺嘅。哦，OK，係咪叫油畫風啊？呢個我都唔係油畫風嚟㗎喎。我見咁多 sofa 啦，呢隻顏色就比較特別少少，因為點解？我見一般嘅屋企咧會用卡其色啊、黑色啊、白色啊，可能係灰色，你係用灰黑色喎，係啦，係因為自己中意啊，定係撞出嚟嘅咧？想個感覺上面望落個顏色好夾啦，我太太覺得個顏色好好啊。最重要咧，我覺得佢 sofa 擺咗兩個 cushion 咧，成件事咧，真係佢順眼，直情係順眼晒啦，即係係啦，即係完全係有關聯喺度啦。呢個係大家可以去睇下嘅。咁啊，講翻啦，壁燈咧，大家你諗下啦，其實每個人屋企咧唔係咁多人整壁燈嘅，真係嘅。天花燈一定有嘅，即係廳燈啦、房燈啦都。壁燈咧，即係唔係個個人都有。點解啊，潘生你會有呢個壁燈嘅諗法咧？貪靚啦，你啊，覺得佢幾特別啦。頭先潘生講會喺個電視機側邊整啲氣氛燈啦，有啲朋友話唔整嘅，其實咧一盞半盞呢啲壁燈咧就已經夠用㗎啦。譬如熄晒燈啊，咁啊有少少燈咧睇電視啊，或者有時夜晚都可以。出咗街啦，唔使開燈或者唔熄晒燈嘅，有時剩翻一盞壁燈一翻入嚟，我咪唔使咁暗咯，係咪？而家都講氛圍感，好多人都可能熄晒個主燈，就係攞唔同嘅側邊嘅燈嚟補光，然後感覺好舒服啲咯，後期。係啦，冇錯啦，所以有時點解會咁會特別，我哋花個位置我嚟擺一個燈喺度咧，大家都要諗下，哦，原來係有咁嘅用法嘅，所以咧。阿 designer 其實佢有佢自己嘅諗法之一嚟嘅，係啊，係啦。咁我哋再睇下其他地方。嗱，我哋入到嚟廚房啦，我見到阿潘生其實對大自然嘅顏色咧，都有啲喜好喎。點解咧？你個櫥櫃呢個咪墨綠色啊？係咯，墨綠係墨綠色咯，係咯。呢個其實呢啲色咧比較大膽先咁用喎。我太太中意多啲，因為。OK， 成個感覺都係舒服，因為襯翻出邊頭先嗰幅牆紙啦，係啦，成個係對應得到嘅。咁見到啦，我哋見到呢個星盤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配件啦，譬如呢度係擺洗完嘅碗啊，或者諸如此類嘅嘢嚟嘅，適合大家洗完碗唔知落去邊啦。咁當然啦，我哋都會有一個叫做家庭式和諧號，係乜嘢咧？就係一個洗碗碟機啦。哇，係。其實都夠大喎，你覺得係咪必要嘅咧？我覺得要啊，因為煮完飯我唔想洗。哦，咁啊抌落去就得啦。喂，我見到一個好得意嘅嘢咧，就係咧有個咁樣嘅調味架喎。呢個係咪網店嘢嚟㗎？定係你自己
搞㗎。呢個係網店嘢嚟嘅，即係睇翻嗰個位置，揾到個啱 fit 嘅放落去。我諗好多朋友會見到會覺得呆咗，因為點解咧？佢係大概係得4寸零咧，啱啱好啊。係啊，呢啲位置咧，大家都知道啲罅位咧，唔知點攝啲咩咧。呢個就係啱晒，因為點解？佢全程嘅深度咧，即係十分之深啊！呢個真係非常之好啊！好，抽油煙機咧，我哋開得㗎嘛，係嘛？未插蘇。未插蘇，我哋睇下裏邊先。睇入邊嗰個都有足夠位置，空間夠嘅。係咯。嗱呢一個咧，我哋都應該都熟口熟面嗰時係見㗎啦。呢個係咪咁喐得㗎？我記得。係啊，我認得佢。嗱，你哋信啦，玩多幾次就好順啦。我哋試一試佢嘅吸力先。我哋通常用翻最大啦。嗱，其實見到個吸力咧，嗱主力係中間嘅，大家見到，中間係真係好勁抽，側邊咧係副駕嚟嘅。你側邊好似冇乜力咁樣嘅。哦，原來未夠啫，側邊就慢啲啦，因為其實佢係靠中間呢個吸咧，然後靠上邊索咯。咁其實個主力咧，如果喺中間咧，中間係絕對係冇問題嘅。側邊嘅吸力啊，真係可能會弱咗少少咯。你點解你發現啲咩？大家睇睇喂，原來咧佢個設計咧係得一個窿仔喺度吸㗎。哦，即係條帶咁樣。係啊，所以其實我哋最緊要安裝冇乜特別嘅問題啦，佢係會有個窿鎖到啲風入去嘅。咁咧，即係換句話嚟講咧，其實佢主要係靠呢度咁樣吸，咁側邊咧就係正面嘅。即係吸過去就再喺中間索走係咪？係啦，所以大家要留意一下啦。哇！呢個係我應該見過最大嘅走廊。呢個最大嘅走廊真係好大喎！呢個係一間房嚟㗎嘛？呢個走廊嗱，頭先都講啦，其實睡房呢個間隔咧個廳真係好大嘅，所以咧呢度係入房之前咧個廳嚟嘅，但係算廳嘅位置嚟嘅。呢個都係屬於廳嘅位置嚟嘅，係嘛？係啊。咁呢度咧其實就擺得超級多嘢，你由呢度掃到落尾喎。成幅牆㗎咯喎。係啊。我想問下本身呢個位係咪諗住擺嗰啲吸塵機械人嗰啲？係啊，吸塵機械人。頭先都講咗啦，一開始你就已經出所全屋家私掃晒出嚟做晒圖㗎啦。其實你喺呢個情況會唔會幫到你揀料啊，或者各樣嘢會唔會幫到咧？絕對會，因為你起碼已經有咗個概念。係。咁我揾一啲唔同嘅嘢啊，家具啊，或者一啲燈具啊，其他裝飾啊，你都有個概念喺度。即係起碼會去向呢一方面去揾咯。咁我哋見到啦，成間屋真係十分之好啦。除咗頭先睇個廳有少少 detail 之外咧，我先望到個廁所咧都係有特色嘅嘢。點樣特色法咧？就係呢度啦。好啦，嗱廁所呢度咧嗱。真係呢幅牆啊，同出邊幅牆做翻一個對應喎，大家睇唔睇到啊？個特別之處咧就係成個廁所咧，即係好簡單嘅顏色嚟嘅。突然間撞幅咁樣嘅雕塑品喺度咧，真係唔係咁簡單喎！真嗰個對比都幾犀利嘅喎。我見到後面有兩個白色嘅櫃，嗱呢個就係毛巾架啦，睇下知啦。電動定咩㗎？電動㗎嘛毛巾架。我見過電動嘅毛巾架。佢唔識喐嘅，發熱嘅咋？係暖毛巾嘅哦。咁呢個係咩嚟嘅？我呢個係櫃嚟嘅啫。櫃。普通櫃嚟嘅啫。嗱，咁同埋呢個係兩邊開嘅。兩邊開。浴屏啦，係啦，令到個空間會大少少啦。你諗下，一個咁大嘅星盤，加埋個智能座廁，加埋個浴屏，整埋越大越腍，整埋浴室寶，整埋抽氣扇，一個鏡架，仲要毛巾架，仲要擺到個櫃喺度。擺之前有冇諗過佢真係擺唔落同擺唔落嘅咧？定係擺晒佢先算咧？開頭有出過圖，咁當然我嗰個尺寸又未拿捏得咁準啦。其實做嗰陣時都。你同事 design 嗰邊幫咗我好多手啊！呢個廁所，即係點樣去做到而家咁理想咯？所以喺個咁有限空間裏邊咧，係做晒咁多嘢咧，個難度真係十分之高。你揀啲嘢嘅尺寸都係即係啱啱好喎，係咪先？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值得大家去參考一下咯。哇！呢張其實你都幾大膽喎，擺到咁大張凳喺你間房喎。就成房都喺度做嘢嘅。呢張凳咧，其實為佔過間房嘅差唔多，我諗都起碼有1/6嘅咯喎。都夠位，最係你就算拍埋落去坐咧，你坐書台咧，呢度都行。推到埋去㗎。推到埋嘅。
推下埋先。可以推埋少少，咁你變咗個空間會大。係喎。咁我見到啦，其實我哋見到間房裏邊咧，佢個收納空間咧都唔少啊。例如係咩咧？個床尾櫃咧，你可以用埋嗰幾寸空間喎。開頭係咪諗住唔知擺乜㗎嗰個位？有個粒位嘅，係啊，係諗住用埋佢做啲架或者點樣嘅。都係講多次啊！啲家私唔係我哋做先啦，係啊。咁咧，呢啲咧就係打個格局，大家可以睇到個間隔點樣去部署自己啲家私點樣擺。呢個因為我諗好多屋型，特別係呢啲幾寸位啊突出嚟嘅位咧，其實好多時候啲朋友仔唔知點算，抿咗就嘥咗，又唔知擺乜。但係如果你有個嵌入式嘅櫃咧，咁啊成件事又唔同晒啦，可以點樣去擺到都好啦。調翻轉呢個4尺半嘅床咧，個衣櫃都擺到唔少嘢嘅。係啦，咁啊呢個櫃咧，好多朋友仔會問啦，點解呢度會冇咗個櫃門嘅咧？因為佢咁樣嘅呢個空間位咧，就係我哋預咗我哋譬如翻嚟有啲衫未想吹一吹嘅，咁可以先掛喺呢一個空間裏邊。咁咧跟住之後咧，呢個就係擺一啲日常嘅嘢啦，可能順手擺嘅位，電話啊或者首飾啊諸如此類嘅嘢啦。咁呢度都係插電啊，係啊，我哋叉電啊，呢啲都大家都好正常有噶啦。咁呢間房咧，其實大家會睇到啦，其實所有嘢都齊全嘅。我哋睇埋隔離間房。哇！呢間房好大喎，因為佢冇整其他嘅櫃喎。係啊，可能未整啦，因為呢度係仲有其他家私會擺喺度噶嘛，係咪？擺啲成品櫃啊，或者係嗰邊會有個櫃，呢邊會有張電腦台仔。哦，我仔仔都會有電腦台。嗱，我見到你咧，呢個房裏邊咧，值得提一提就係因為空間大原因咧，因為佢改咗隻門做拖門。哦，係啦，如果咧佢係用翻掩門嘅話咧，就會頂。第一呢度擺唔到張書台，係啦。第二咧，成個空間會變咗會爭啲啊。咁你呢度全部嘅嘢可以擺得用得盡晒啊嘛，所以成件事情係一個十分之好嘅，係啦。好，不如我哋出去傾兩句啊。咁先生，我哋不如傾下偈啊。好，咁我想問下，今次係第幾次裝修啊？你第一次。第一次裝修。但係你都係一個 designer 嚟喎，應該好有豐富嘅經驗喎。咁唔同嘅嘢，因為我做廣告啊，同埋做展覽會嗰邊度。裝修其實就唔係主力咁有經驗。咁你揾公司嘅時候會唔會有特別有啲唔同咧？其實都冇嘅，因為第一次裝修啦。咁另外就都係上網睇下啲資料啊，上 YouTube 啊，同埋去聽下有冇啲人介紹啊咁咯。咁你喺個流程裏邊揾咗幾多份報價？2-3份咯。2-3份。好啦，嗱，呢個亦都要同大家講下啦。有啲朋友咧可能揾10份8份嘅，因為個銀碼唔細噶嘛。有啲咧真係好相信我朋友咧，有時就我冇揾就揾你嘅。好啦，咁2-3份嘅定義點解會係咪因為基於貨比三家嘅 concept 咧？都唔係係時間問題啊！自己都非常之忙啊！我自己都咁，同埋都相差唔係即係睇落都已經差唔多啦。咁變咗都唔多落去都未必有一個好大嘅變化。好啦，呢個朋友突然間會問啦：喂，如果我揾到份平10萬，或者我揾到份平咗10零個%，你會有啲咩反應咧？第一件事要睇下嗰間公司嘅嗰個口碑啊，信任度高唔高啊？即係有時你都聽好多裝修出事嘅，係啦，即係平啊，但係就爛尾啊，或者話啲嘢好差咁就煩到自己。不如揾個真係比較有口碑啲嘅啦。咁啊，好多謝你俾個機會我哋同你合作到啦，我哋亦都同你完成個單位啦。咁先生，我想問下，咁既然你咁清楚自己想要啲咩畫埋圖啦，咁最尾出嚟價錢方面，我哋其實算唔算係價錢咩價位咧？我哋中間啦。中間，真係中間。冇錯啦，我都同你講，我哋唔係最貴，亦都唔係最平。咁有冇 VO 最尾其實或者 VO 幾多%？有啊，都多差唔多20%。係啊，點解會咁多咧？嗱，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要同大家傾下，喂，點解會咁多嘢嘅 well prepare， 即係好好嘅準備嘅情況下咧，點解會多出成10幾20或者20% 嘅咧？呢個其實係已經超出正常，正常係得10% 到嘅啫，係啦。嗰20% 係點解會咁樣嘅咧？可能我全屋爆有啲問題啦，即係因為我自己都唔係好熟咧，咁喺嗰個計嗰個上面咧，
會有少少係出入啦。係特別係乜嘢咧？可唔可以講一兩個例子俾我哋觀眾聽下咧？摩領啦，哦，石屎摩羅，即係門口嗰個重新再做嗰度啦。係，仲有啲細微嘢咁樣咯。咁即係其實最重要咧，因為其實大家都知啦。當然新樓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嘅，但係你一超過10幾20年嘅樓，就會開始會見到有唔同嘅情況。基於係冇俾人浸過，有時好多時候就係樓上可能喺5年前，爆個水喉浸過落嚟嘅。就算你層樓係幾新都好啦，過幾年佢就會開始有少少石屎摩羅啊諸如此類嘅。咁呢個係大家留意嘅。咁本身我想問成個過程有冇啲咩會係最難忘嘅？最難忘啊，都好多。最難忘啊，由中途轉咗管工啦，因為啲問題咗啦，咁啲可能有啲情況會大家要重新溝通。另外就有啲情況就個櫥櫃真係要講少少古仔，咁呢個係我嘅問題嚟嘅，我自己計漏咗咧，入邊個位咧做完之後咧係攞唔到嘢。個頂櫥櫃頂嗰度，咁變咗就後尾就我同阿 Bosco 大家去又研究咗點樣去做咗一啲。有一啲機關仔嘅嘢可以用得翻，而家攞得翻嘅。咁而家我想問下咧，會唔會話邊一個位係你覺得出嚟係最 inspire 到咧？就我冇諗到我可以整出嚟咁靚，或者有啲驚喜嘅位置。好多都驚喜嘅，即係好多，即係同我諗嗰個係90%幾接近啊！成間屋都係啊。變咗同埋我有一樣嘢都讚自己啦，就係我偷啲位真係偷得好。係盡咯，係做得到嗰下就好開心咯。特別係廁所添，頭先我再講廁所真係唔簡單，真係好開心咯呢樣嘢。其實咧頭先都講咗中間換同事呢個階段嗱，其實咧大家都係翻工噶啦，我每一個都係嘅，就算每一個客人都係，就算老細都係打緊客人嘅工，我已經個個都係打緊工嘅。個問題就係打緊工嘅時候會轉噶嘛，係咪先？咁同事出入，咁我諗係會有咁情況嘅。咁當然啦，我哋最緊要係點樣將件事去溝通翻，因為點解咧？最慘嗰個同事冇做，而你個單位咧就掉咗喺度，咁先係最大鑊嘅嘢。換唔係問題，最緊要點樣去 follow 翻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嘢。因為你應該會好體現得到就係我哋嘅程序係比較麻煩，但係中間咧一斷纜銜接嘅時候咧，大家啲嘢都好多都有根據。如果唔係咧，會衍生一樣嘢就係你講啫，佢講啫，究竟係真定假咧？係咪先？喂，唔係喎，管工已經冇應承過你喎。喂，唔係喎，嗱有㗎，嗱即係大家會舒服好多咯。即係有講有講，冇講冇講，咁唔會少咗好多誤會喺度，係啊。咁我想問下潘生，我哋本身最尾咁清楚自己想要啲咩嘅時候，上嚟公司揀呢個時候有冇話用咗幾耐？4個零鐘頭。喂，我發現咗都算快嘅喎，係啊，4個鐘其實就係基本嘅咯，基本上係啊，真係基本嘅，因為冇嘅，因為點解咧？太多要睇。你5分鐘前同5分鐘後咧，你會5分鐘後打敗5分鐘前嘅你，你再改嗱，你有個效果圖都好啦。其實因為你會見到同一款嘅可能係綠色，都有好多唔同綠色去揀，係啦，個磚係灰色，有好多唔同嘅灰色去揀。咁你一拼埋佢嘅時候，你就會前後就會淨係嗰度都差嚟差去，就會改咗好多唔同嘅嘢啦。係啦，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大家要留意緊要嘅時間嚇。咁潘生可能俾翻個分我哋唔同嘅同事啦。首先咧就係 designer Bosco 好幫手噶，都同佢有好多磨合同埋火花，都有啲火花。5分滿分啊，係啊。5分滿分。4.8啦。咁佢都好細心嘅，其實佢咁當然啦，有火花即係大家會有一啲交流，因為會覺得你有啲嘢會可以做得好，即係可能未必啱呢個單位用啊，又或者大家唔同嘅意見啊，咁其實係相反係對件事好嘅。如果單方面你講乜就照做咧，調翻轉可能未必咁好出嚟效果。咁跟住係首先就講翻 sales 同事啊 ，Alex 就佢好舒服啊，你覺得？咁其實同埋好有記性啊，我覺得。係個問題咧就係我哋最緊要係冇有冇黑 sell 嚟啦，你我成日都問嘅，係啦，因為呢個好重要，因為其實咧好多 sales 咧嗱，其實兩樣嘢嘅，因為咧好多朋友仔係擔心咧，我揾咗我哋你間公司之後咧，會去扯住你死都唔放，其實好簡單嘅啫，大家。即係啱就啱，唔啱就 OK 嘅。我哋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就攞個答案啫。所以呢個係一個
覺得令到個客人覺得舒服，係同埋係啱佢嘅心水咯。同埋阿 Alice 個提議好中肯嘅，係嘛？係啊，同埋佢令到我都係嗰句，令到我哋好舒服啊，係個客戶好舒服。係啊，呢個我覺得幾好嘅，因為始終都係個資深嘅 sales。快啲俾個分佢先。嗱，唔好俾OK， 嗱你就識真係叻啊！你千祈唔好等佢唔好進步啊嚇。咁跟住係本工 King Sir 係 King Sir 就係即係佢都好幫手嘅，咁但係因為始終後期幫手有啲嘢可能冇讀之前嘅，因為之前有啲嘢係出錯咗。咁 King Sir 後尾接手嘅時候咧，咁變咗佢後段，如果純粹 King Sir 嚟講，我諗起碼都4.5至4.7㗎啦，因為佢後段變咗佢唔係咁由頭跟到尾咧，咁個分數所以係咩啫？即係佢就做得好好。即係之前比較唔係咁理想嘅，係啊。佢接手之後係做得好好。係，因為咧其實阿 King Sir 咧，即係阿勁師傅咧，佢係一個好內斂嘅人嚟嘅，佢唔出聲，佢永遠咧得啦，冇問題。真係做咗㗎啦，係啊，佢唔會同你多講嘢嘅。佢都唔會同你解釋嘢嘅。明啊，阿 King Sir 後期接手，其實我哋都好放心㗎。跟住係 BMO 應該係 Carmen 同埋 Natalie。Carmen 就出現過一次啫。係。咁啊一直都係對 Natalie。佢好盡心做嘅。咁但係即係其實應該講，我係唔係好明白你哋初嗰個運作。係。一開頭嗰個磨合咧。我唔係好明嘅，因為好急啊！佢掟叫我簽圖紙，我唔識睇。係啦，啱啊！跟住係即係你哋好想 catch 嗰個時間去開工，做下一步，咁啊變咗有啲急咯。我諗相信阿潘太嘅意思啊，你首先你話俾我聽嗰樣咩嚟先，跟住你俾我揀咧，咁就 OK 啦。你又唔俾我揀，就算話咗俾我聽之後，你叫我諗下答案俾你咧，其實係好難嘅。咁就有同佢溝通過。咁佢就進步咯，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好好嘅，我會翻去同佢哋再傾下。喂，其實大家嘅問題大致上都係呢啲嘅，每一個單位每一個客人其實遇到嘅問題十居其九都係嗰一堆大堆問題嘅。其實咩嚟嘅？個答案係乜嘢？得唔得就係咁樣噶嘛，係嘛？咁後面就已經出現咗呢啲選擇俾你啦。係冇問題，佢好盡力。我就覺得你係公司嗰個制度俾到佢哋爭少少，你要街拉俾佢哋知道應該點。知道。你講完呢個，我就知道我哋應該會點做，因為其實我哋係要將我哋個腦嘅嘢變成一啲文字或者一啲方法俾佢哋，而佢哋去同你哋演繹嘅。咁呢個係我諗係相信係要做一個 database 去俾你哋做咯。我覺得呢個係可以做到嘅，即係大家常問嘅問題先啦。佢做佢都要有嘢 back up 佢。係。咁好啦，講完咁多都俾個分佢哋啦。其實我可以俾6.7嘅。喂，真係幾高分喎！佢有睇喎。即係個人個工作個責任係冇問題，而係冇嘢 back up 都係。做。係啊，我都 feel 到佢哋，如果有時係去到，因為佢都唔識嘅嘢嘅時候，就唔敢亂咁講，又唔有個客又問緊佢，嗰種壓力其實係好大嘅。我哋會關心多啲你嘅 Natalie 嚇。可能俾翻個分，我哋成間公司團隊咯，都係5分嘅。係啊，滿分4.9。哦，好啊，多謝你，我哋都有好大嘅進步空間啦嚇。如果有朋友裝修，你會介紹俾佢哋咧？哦，多謝你先。咁啊，呢個就係10分之好啦。今日大家睇到啦，有唔同嘅擺設，點樣去用盡一個廁所啦。我哋喺呢條片度睇得好清楚，同埋自己設計，花咗咁多心機去設計完嘅嘢，其實係的，而且個所有嘢係順好多，同埋出嚟效果咧，真係會開心好多嘅。咁啊，今日再一次多謝潘生潘太啦，係俾個單位我哋睇啦。咁我哋今日分享咁多，我哋下一集再見，拜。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家居分享影片嘅話咧，記得 comment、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想裝修同維修嘅你，快啲 WhatsApp 我哋啦！